歡迎大家今日睇我哋呢一集。妖，咁老土嘅說話講嚟做乜鳩？今晚水清，諗住揾大魚，點知換完衫一落水嗰下，個心即刻媽媽聲，又大風，又大湧，又凍，都唔知為乜。見到隻大墨魚都好，有啲嘢擲下袋，又可以派街坊啦。咦，見到條海魚喎，但係呢啲食用裝，自己又揸住2劈橡筋，真係諗緊打定唔打好。望下側邊有冇其他嘢先。側邊冇其他大魚，咁你唔好彩啦。咦，鐵輪？聽聞好多人話呢啲魚好食㗎喎，仲要2條一齊，咁就求其打條啦。雖然我唔中意食魚，又唔識得欣賞呢啲乜撚，但係佢哋講到咁好，咁就打一條派下街坊啦。影返張相先，搞掂，海定養啊你老味。見到隻狗男女宵夜裝 size 嘅魷魚，但係又唔想 set 嗰支槍，試下游近啲睇下吉唔吉到。哦，走咗，算。頂佢個肺，越游越凍，又揾唔到原本想揾嗰條大魚，唯有執啲蛋攞返屋企整鹽焗蛋攞啦。又係細撚，見就嚟上水，打埋佢算啦，睇下有冇街坊要。收工上水，劏魚撇。